我而家就去到機場啦，咁我今次就會去愛丁堡同埋倫敦嘅。有個私人助理幫我斟水同送機。嚟到愛丁堡第一餐係 Starbucks， 而家喺機場啦，跟住咧連個包都有我哋 breakfast， 我實在太肚餓啦，所以揀咗呢個包。我以為愛丁堡咧天陰陰㗎，今日係勁好天咯。超好天咯，好曬好曬！而家我哋係攞住啲行李咧，唔知去邊嘅，因為嗰個 apartment 未 check 得 in 咯。咁我哋就周圍行下先啦。呢個掣嘅應該，但我見個個都係亂角嚟。嗰度就係愛丁堡城堡啦，我哋聽日會去嘅。咁靚嘅建築物圍住我哋嘅，係愛丁堡大學啦，好靚啊！好有哈利波特嘅 feel。咁呢度就係我哋間屋啦，大家入去睇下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其實我喺 Facebook Live 咗一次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啦。跟住我哋就去食嘢啦，勁靚咯！呢度啲風景，你睇呢條路，我每次見到呢啲樹啊、草啊、草地啊，我就會勁興奮咯。我哋屋企就喺嗰度。愛丁堡嘅 best friend 呢隻狗仔。死啦！我掛住喺度拍片，我唔見咗我兩個團友咯，佢哋兩個消失咗啊！點算啊？唔知佢哋係咪喺啲餐廳入邊？我裝下先，揾翻佢哋。嚇死我！呢一個係蠟燭。多中國人嚟啦，所以咧係有中文嘅餐牌㗎。
比較大風嘅。我 set 咗個頭出嚟，而家已經吹到冇咗咗都。呢個就係愛丁堡城堡啦，我哋今日就喺度參觀。我決定行邊住，因為呢度太大風，凍到我攞手指出嚟，手指僵晒。咁呢度係愛丁堡嘅廣場啦，咁我入去先再拍啦。已經參觀完呢個 castle 啦，而家呢就去食 lunch。我哋今日嘅午餐啊係食青口西河。開大餐啊！今日，因為頭先大家都凍親，而家要食好啲。個湯超多料，成碗都係料。今日早餐，好感動啊！食飽咯，我而家就 shopping 啦。我喺 Primark 咧行咗1個鐘都冇，就買咗咁多嘢嚟，但係全部都係 BB 咯，自己得2條頸鏈。做咗媽媽係咁噶啦。我而家自己喺一間 cafe， 呢間 cafe 就喺愛丁堡大學附近嘅，咁個個都喺度溫書傾偈，我就喺度 hea。喺 cafe 度 hea 完，我而家出發去個餐廳度。所以係幾久遠？咁而家天氣咧，因為印度開始日落雪係咁多，跟住我覺得呢啲天氣好適合坐住另一半，即係我老公喺度買房。我都睇過啊！去香港隔離。頭先行咗好慢，而家咧行得啱好。我自己一個人去行嘅，突然之間